阿Carl啊，喺呢本書嗰度啦，思考致富啊，你教我哋點樣諗到財富出嚟啊！我知道你裏邊有一度啊，係講恐懼嘅。係啊，你話啲恐懼要轉化咗先好去思考致富。咁樣點樣轉化？其實咁樣嘅，我哋咧人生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恐懼咧，對我哋咧係有幫助嘅。咁咧就唔係唔好事嚟嘅，因為咧人咧喺動力上高咧有兩樣嘢嘅，一係就追求快樂，一係就逃避痛苦嘅。咁而咧好有趣嘅就係，大部分嘅人都唔係追求快樂嘅，好少撮嘅人係追求快樂嘅啫，大部分都係逃避痛苦嘅。即係要好主動去令到自己健康啊、減肥啊嗰啲會少啲嘅喎，係嘛？突然間 check 到個身體報告之後驚一驚之後，你就會快啲啦。或者突然間差唔多要影結婚相嘅時候，你咪好乖去減肥，然後影佢輯相咯，係咪？咁嗰個係嚟自一個壓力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諗下啦，究竟你而家人生推動你嘅動力係乜嘢咧？兩個動力都要借，兩隻動力都要借，而最緊要一定要揾到究竟邊一隻動力係適合自己嘅。係嘛？咁裏邊咧，當然啦，你追求快樂嘅動力係一定係好圓滿、好開心，即係我每日都做呢樣嘢，我又好開心，我又好 enjoy 做啦。咁而家人口比例裏邊咧，相對少係做緊呢樣嘢，大部分都係用恐懼係唔好嘢去推動緊我哋嘅，係咪？咁今日推動緊你去做緊你自己嘅嘢係啲乜嘢咧？你縮下你個恐懼先喎。有啲人係驚死，有啲人係驚病，有啲人係驚老，係咪？人人都有唔同嘅，即係一定有你自己嘅恐懼嘅位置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就要轉化恐懼，就係我哋要捉到咧，邊一個係我哋生命而家最大嘅動力嚟嘅？驚窮係咪一種動力嚟㗎？係啊，如果你驚窮，你就好難窮，因為你會好努力啊嘛，係咪？問題就係好多人冇咗呢個驚喎，冇咗呢個諗法喎。所以現代嘅最新一代係咪好似躺皮㗎？點解佢哋冇驚嗰個嘅即係窮呢個諗法啊？因為佢哋富裕咯。個富裕嚟自邊個啊？企喺爹哋媽咪啦，我屋企得幾好啊，係嘛？我咁努力做乜啫？嗱，咁你走咗都啲樓都俾晒我噶啦，係嘛？咁我最大個願望就係你幾時走咧？咁樣講衰啲講笑啫，係咪？咁而我想講好多新一代真係，我咁努力，我而家呢一代我又唔係學歷好高，我都向上流唔到噶啦。咁如果你人生最大嘅目標就係追一層樓嘅話，咁我其實肯定已經有3、4層喺度啦。我仲有咩好好努力咧？不如我而家盡力享受我嘅人生啦。我中意而家去玩就去玩啦。所以而家呢啲叫微退休啊。我做1年我就唔做咯，飛咗去玩，玩晒啲錢翻嚟咪又做下咯，唔做喺屋企都有飯食嘅，都可以餓幾個月㗎，係嘛？咁因為個心唔夠恐懼，就轉化唔到個好大嘅動力去做啦。試下諗下，如果我哋一齊回復翻1967年啊、76年呢啲日子咧，即係咧香港成個中國係咪好窮啊？係嘛？好窮嘅日子裏邊，咁你點生活啊？我就要諗嘅喎，嗱，而家我哋一齊住咗喺國內，當係黑龍江啦。我去黑龍江滑雪，我都覺得好莫名其妙。點解啲人要住喺黑龍江？你要諗下呢個諗法喎。點解住喺黑龍江咧？我去滑雪咧，有一個叫吸咩嗰啲度假村咧，-30幾度喎。你滑落去嗰啲唔係雪嚟，個冰嚟喎。咁嗱，我哋滑雪玩幾日都 OK 啊。點解要住喺度咧？因為個諗法冇諗過要突破，要離開嗰度咯。如果佢覺得我真係要揾到錢，佢有恐懼嘅諗法，佢要離開，其實係突破到噶。啱唔啱？所以今日我哋要諗下，我哋點解唔離開而家呢個環境啊？因為你對而家呢個環境冇一個恐懼感，你唔想離開，你覺得呢個已經係個舒適圈啦。無論你做緊工作，無論你而家賺緊呢個收入，無論你而家呢個生活嘅狀況，你都覺得舒服咗啦。當你如果對而家呢樣嘢感覺到痛楚，產生咗恐懼，產生咗你唔同嘅情緒啦。因為如果你想追求更好，你走咗啦。咁而家唔夠好，就要令自己驚啲啦。其實好驚就有動力啦。咁所以譬如我跟我上堂好多後生仔噶嘛，佢成日話我真係冇動力喎，點算好啊 Sir 咁樣，我就話搬出嚟住啊！你一搬出嚟住1闊3大，你好有動力噶啦。咁租晒錢租真係唔係幾好喎。好啊，努力儲幾廿萬買個首期，然後出嚟一路供樓，自己供自己嘅層樓啊，咁咪好有動力啊！嗱，你咁諗喎，儲錢同還錢係兩個概念嚟嘅，聽清楚啊！如果你而家咧就借咗10萬蚊出嚟啦，你每個月要還錢，當還8000幾蚊啊，係咪？你死都去還錢嘅。我叫你每個月儲8000幾，你就唔係好儲到喎。咁你轉個頭又買個 iPhone，轉個頭又去日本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你只要將個概念轉一轉啦，就我係借筆錢翻嚟做咗一個良性嘅投資，然後我慢慢還咧，你就會儲到嗰筆錢嘅喎，係咪？你將借錢嘅錢變成還錢，嗱，基於乜嘢你會可以還到錢啊？基於恐懼咯。所以點解要轉化我哋個情緒，尤其是恐懼化為我哋生命嘅動能，會令到我哋去做到咧？呢個係大部分人你見到佢哋咧都係轉化個恐懼，所以有好大個動力去做嘅。Elon Musk 喺早10年時間，冇10年啦，幾年就唔記得咗個數據啊。佢哋即係而家做首富咧，係幾年前咧，佢係爭幾日就破產噶啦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就唔記得咗 exactly 個時間，佢爭幾日就破產。
佢驚唔驚？佢梗係驚啦，係嘛？公司都問佢嗱，而家你可以咧剩翻幾多錢？佢話好似剩翻4000萬。你而家2間公司夠，你救得 Tesla 就救唔到 SpaceX 㗎啦。你救到是打一間就拱冧一間。佢就諗咗一輪，2間我都唔想冧。如果2間都唔冧咧，就嗰筆錢2間都唔夠燒，好快玩完㗎啦。佢驚唔驚？佢驚，越驚咪越有動力。我一定要接到邊個美國太空總署嗰張單嘅，我一定要做到啲乜嘢？我一定要做到啲乜嘢？嗱，因為驚係咪有好大嘅動力啊？佢咪轉化咗佢個恐懼成為一個好大嘅動力，我要向前衝咯，係咪？如果我哋平時一冇恐懼，係咪好多時都冇咗個動力啊？而除非你嘅主要動力係嚟自追求快樂，除非。咁你喺書裏邊咧會講到咧，無論係追求快樂同埋呢一個逃避痛苦咧，都係好大嘅動力嚟嘅，好大嘅動力。而我哋大部分人燃點唔到去做，因為根本就冇動力。你又唔驚，你又唔想追求快樂，你冇維持咯，係咪？所以咧就呢個係一個溫室嘅情況。你只要抌翻你自己落去沙漠嗰度，你就會為咗一滴水，就行幾多公里我都有一滴水。尤其是如果我孭住個仔，我冇水俾佢飲，佢會死，係咪更加大動力啊？所以我覺得就一定要咁樣去轉化我哋個恐懼咧，就會更加大動力咯。呢個我嘅睇法。好嘢，多謝真係。嗱，聽晚咧，我哋就喺呢度講恐懼，講驚青。係啊，因為咧喺過去10幾20年啦嚇，咁啊好多人嚟揾我啦，咁一路追佢哋嘅問題啦，佢哋成世人都唔掂啊，一係就病得好犀利啦，一係就抑鬱想自殺啦。一係就乜嘢都失敗啦嚇，咁我發現咧講到尾都係驚青。嗱，我心目中嘅驚青咧嚇，就係個心唔掂咯，即係煩惱啦、恐懼啦、焦慮啦，焦慮即係唔知驚乜啦，有乜大扎嗰啲咁嘅嘢嚇，咁我哋只要唔再驚青，咁就英文就叫 peace 啦。peace 其實就係好安、好靜，個心安咗就乜都掂晒。即係創造嗰位天父設計我哋嘅時候咧其實我而家睇到就係咁簡單。你唔驚青咧，裏邊啲嘢自然就咪乜都搞掂晒。你一驚青咧，就樣嘢都冧晒。咁咧聽晚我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我自己。做咗嘅咁多嘅研究，睇到啲人係驚乜點解啲人會驚先？你要了解咗你嘅驚係點樣，咁你先可以最正下咗。然後咧就會同大家拆解啊！咁多高人教過我哋咁多嘢點解佢哋掂我哋唔掂？點解我見到有啲人掂，有啲人唔掂？其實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哋嘅心安定翻咧？咁呢個係聽晚做。聽晚我哋喺度仲係玩其他嘅嘢啦，一齊傾啦。咁你帶你嘅問題出嚟，咁我會同你做職場嘅轉化。係咪仲有少少位嘅？聽晚仲有啲位嘅，仲有位嘅。OK，好啦。